始有少少心虛，咁但係條片我又做得好用心啦，咁就尋晚亦都過咗啦，有啲嘢已經流傳開咗，咁我唯有即係依家慢慢補救翻啦，就係首先第一步俾大家睇翻我依家呢個樣，其實係靚噶嘛，係咪？希望你哋可以抹走嗰個記憶先啦。咁解答翻大家啲問題啦，好唔好啊？因為即係如果我唔捉緊今日開 live 咧，其實我永遠都冇機會解答翻呢個關於尋日呢件咁荒謬嘅事情嘅一啲問題啦，係啊。嗱，首先大家好關心我食嘢嚇，食嘢係咪？咁其實食嘢，我原本係有諗過，我真係一開始幻想係冇人認到我㗎，我係可能我真係太天真啦，只能夠話，我係覺得我係仲諗住即係要唔要我連電話都教飛行模式？首先希望就係大家打電話俾我，我個電話唔會響先啦。跟住然後我係幻想成餐飯我都要坐翻我自己個圍台，就係嗰啲 artist 台啦，係啦。我諗住成餐飯我都唔出聲，跟住我飯都唔食嘅，我一絲口罩都唔會除咁樣啦。咁當然亦都一粒聲都唔會講，我係真係咁樣諗嘅。咁我真係冇諗過係，咪同埋有好多嘢係，我就即係因為我直接塞隻鞋入去啦。咁我原本諗住我可以墊到隻鞋好高，首先喺高度上我就作假咁啦。咁跟住又塞唔到，咁只能塞翻啲平底鞋，咁就個身高又好真實啦。係，我而家想分享翻個感受，唔係其實我都仲係好興奮，但係好想分享，你知唔知？係都籌備咗一陣嘅，即係雖然籌備嘅功夫唔多啦，但係呢個興奮嘅心情我準備咗好耐啊，係啊，咁然後咧係啦，結果就真係10秒就俾人認出啦，咁然後我就最終食嘢咧，其實就係咯，我展開咗個口咧，食完之後其實食唔到，跟住我其實放棄咗，我就成個頭都，因為到後期所有人都知係我啦，已經唔好玩，咁我就成個揭起咁食咯，係啦。咁第二個大家都好關心呢個司機嘅話，咁咧其實我個腦海裏邊，好多嘢我計劃咗都做唔到咯。我原本諗住尋日可能都會凍㗎嘛，2月喎，應該會凍啩。我係幻想自己係着到一件薄羽絨喺裏邊㗎。我本身唔係諗住攞件薄羽絨綁住個肚就算嘅。但係如果我再着件薄羽絨喺裏邊，我死嘅真係，我會焗死啊！咁我着唔到啦。咁首先呢一樣就係我計漏咗我手臂嗰個 size 都好容易認咯。我個身係泵脹咗，但係我手臂跟住好熱啊！超熱！我喺屋企搞完晒一大爛餐，我已經超熱。跟住我就係啦，我一路有啲應援團啊，即係我小塵埃啊、Yoyo 啊、化妝師 Angel 啊啲，即係我有啲應援團喺度俾啲加油鼓勵支持嘅説話俾我，再加埋佢哋打到幾多分鐘認到我啦。原來佢哋用分鐘已經係多咗，係用秒鐘咯。係啦，咁啊跟住，所以我就同佢哋講話。我話死啦！我冇辦法戴住個頭套上車，我係焗死，我唔係怕醜啊！戴住個頭套先唔怕醜啊！知唔知？根本你唔出聲就得㗎啦嘛，其實。咁最終我就都真係戴唔到個頭套，同埋我都驚俾附近啲人見到，好似都我附近好多小朋友住，我驚佢哋太興奮想走過嚟同我玩，攔截咗我去 Annual Dinner 嗰條路，係啦。附近啲小朋友係咯。好貪玩嘅，費事咁我就係咯，除咗個頭套，咁我就因為我紮起咗嚟邊啦，我頭髮長，我都唔想俾人哋見到我後尾枕突咗啲頭髮出嚟啊！咁跟住我就紮起咗嚟邊，跟住我就戴頂 cap 帽，戴埋口罩，咁咧我下身就真係巨人嗰個裝束嚟嘅。咁我上身都專登揀一件最薄，我其實揀呢件，佢仲喺度。揀咗件最薄嘅褸，咁啊算長長地，我就笠起身啦。我包到冚，我連啲褸都包晒。希望個司機應該唔會及到下半身嘅時候，我都做一個正常嘅戴 cap 帽口罩嘅人類先啦。所以其實我係一個人類咁樣上 Uber 嘅，大家唔使擔心，大家好擔心啊！Uber 司機啊，即係
求佢嘅即係嗰個內心陰影面積咁啊嘛，唔使擔心，佢正常嘅。只不過我冇諗到佢一上車係咁問我問題，唔答又唔係。我諗我俾佢感覺我好冇禮貌，因為咧我就咦講啲唔講啲，係因為我唔想佢認到我把聲啊，我把聲好易認啊，即係無論我即係平時出街，即係點樣唔認得個樣都好啦，我一講嘢就好容易俾人認到啦。咁 Uber 司機嘅年紀又感覺係即係可能有機會都唔覺意聽過下繁星嗰啲年紀咧，你知唔知？我就唔敢開聲，即係咦我佢問我去邊啊？尖沙咀咁，即係好鬼鼠啊！我諗佢覺得我勁唔 friendly，我唔緊要係。咁跟住去到一路我就心就到咯喎，咁我又好驚落車咧，我唔笠翻啲頭套嗰啲咧，我會撞到其他同場啲同事啊。咁我就好驚佢哋會認到我。咁我希望我一落車之前就已經冇人知我係邊個啦。咁所以咧，臨落車嘅時候咧，我就鬼祟祟咁將件外套除咗，擺落嗰個豹紋袋度。因為我自己都唔記得自己有嗰個袋啊，我連驚攞 initial 嘅嗰啲環保袋我都驚俾人認到係我啊！我求其唔知喺邊度喺屋企摷到個豹紋嘅袋，求其咧咁我就攞一個我從來冇用過嘅袋，好用心去隱瞞我自己啊！你知唔知？所以10秒都唔夠嗌得出 Panther， 我嗰日真係好嬲咯，好唔開心嘅其實。我講翻 Uber 司機嗰度去咧，咁佢就到啦嘛，好鬼鼠，除咗件衫啦，我已經突出我嘅肌肉啦，跟住我已經縮到好低，偷偷地除咗頂 cap 帽，跟住啱啱頭套真係戴到一半，佢又問我問題，佢又問我問題，佢話：個小姐你係咪去過間咩酒店？跟住佢喺倒後鏡應該見到我，佢就笑咗出聲。佢笑咗出聲，然後咧，跟住我都笑咗出聲。但係咧最正係佢從來冇問我發生咩事，冇問我係點解會咁，佢乜都冇過問。佢好有禮貌咁樣，當我一個正常乘客一樣。我甩頭套甩到一半，佢問我條路，我唔知啊，你跟條路線都唔知啊，咁我就一嘢笠落去，跟住我同佢就喺架車度。其實我有錄片嘅，不過我淨係錄咗即係啲對話啫，畫面太黑我就錄唔到啦。但係我哋係一個好愉快嘅我自己覺得幾愉快咁樣啦。咁所以就係咯。咁我依家就係好怕阿 Uber 司機其實知道係邊個，即係我好想話俾佢知就係咯，希望你。即係我唔係冇禮貌，我都想同你傾兩句，但係我真係當時冇求你可以，即係希望盡量唔知我係邊個就唔知我係邊個啦。係啊，唉，咪即係話翻俾你。但係好有趣，佢好努力扮鎮定，即係佢係講兩句，跟住忍唔住發出少少嘅忍唔住笑嗰啲聲，講兩句忍唔住笑咁，但係真係。好好啊，好欣賞佢冇，但係其實講真啦，我寧願佢問我咩事咯。咁起碼我可以解釋，因為我公司 annual dinner 我要扮一啲角色咁啊嘛。其實佢冇問我咩事，我又唔方便自己無啦啦解釋咧。其實仲劇喎，諗下，係喎，唔緊要，係。咁啊跟住就再講下前期嘅籌備工作，講下我揀選呢套造型嘅一啲心路歷程俾大家知喎。係啊，咁啊話説呢個動漫主題咁咪好開心啦。咁我當然就最希望揀選我自己最中意嘅2套動漫。咁我首選一定係 Hunter 嘅。咁我睇 Hunter，其實當時係好想扮伊路米，超想扮。咁我就上網都睇過下啲衫。咁但係伊路米出名就眼大噶嘛，其實我要扮得似咧，我係要即係連呢度都畫埋，加我全程眯埋眼咁樣，即係嗰種 cosplay 先至似咯。咁重點都唔關個裝飾啊，重點唔關個裝飾，重點係我真係唔想花咁多錢喺呢個一次性嘅活動裏邊。如果大家睇翻我過去嗰啲 annual dinner 嗰啲，全部都係最好一件過，我唔要買假髮嘅，即係
由我第一年參加係沙灘主題，我就成身就係笠一個啤酒形狀咁啊，即係一件頭搞掂咁啊算啦咁。咁啊第二年疫情好似停咗，跟住啊第三年就係係咩咧？咩便利超市啊，係啊，咁啊超市我都係差唔多嘅思路，咁啊沙灘整支啤酒，超市我就係曲奇餅咁樣一個粒落去咁。咁啊然後我上年又係你覺得我上年打扮得比較用心，純粹因為我淨係需要買一條上年個主題Good Oldies 啊，係啊，咁我淨係需要買一條即係嗰啲勁 cheap、勁平嗰啲好復古嗰啲裙，咁啊扮翻靚個樣就得啦。即係我就係務求呢一次性唔好嘥我咁多錢咯。即係同埋我係嗰啲師奶嚟嘅嘛，即係我唔想浪費啲嘢。我知道我唔會重用，我盡量唔想花太多金錢去浪費。咁最終我呢個師奶性格係打敗咗我，即係想好好咁樣去扮一個好靚嘅 cosplay 咯，就係純粹係唔想嘥咁多錢，唔想買嗰個假髮，唔想嗰啲黃色嗰啲假髮咧買咗翻嚟我就永遠擺喺屋企，唔知邊個櫃，掉又唔係，唔掉又唔係，咁就擺足全年，唔止一年啦，你知唔知？係啊，即係我就咁，所以就揀咗個唔使假髮嘅造型，咁就。同埋我主要都係，其實我揾完巨人又，喂揾完 Hunter 又揾下巨人啦。巨人有啲咩好 cosplay？點知佢真係彈隻巨人俾我，咁又幾好咁就。跟住我就將呢個諗法，首先梗係同我車隊啲好朋友講啦。岑寧已經係笑到黐線啦，好興奮！我哋成個晏晝，我諗花咗個幾鐘啊！晏晝一個繁忙嘅晏晝，你諗下，我啲好朋友都可以同我花個幾鐘去傾呢件事啊，應該要點樣籌備啊？我哋要由幾時開始拍片啊？要睇下點樣跟住又要諗到啲電話唔可以俾人知啊！要除咗個電話殼啊，連我個 wallpaper， 我尋日個 wallpaper 專登轉咗同我同樣嗰個超巨咩死啊超大巨人嘅 wallpaper， 我就係為求大家及到我電話都係估唔到話邊個，你知唔知？我真係好用心㗎。我究竟出賣係我邊一 part 出賣咗我啊？點解咁多人噏到我名啊？係啦，咁跟住我記得我同車隊啲朋友講完之後，跟住我仲補咗一句，我話唉死啦！但係講真，我唔知咁樣咧，其實我公司會唔會都 care 我形象，即係話會唔會都唔想我咁樣？咁我都問咗公司，我好信任嘅一位同事阿 Yan 啦，係啦。咁我就阿 Yan 同 Angel 即係我化妝師姐，我哋就有個 group，即係我哋一齊歐洲旅行嗰條 team 啦。咁我一問，我話我其實有呢個打算，我 send 埋張相俾佢。我話但係你覺得會唔會喺公司角度其實唔係咁好啊？咁啦，跟住佢話唔會。我100% 支持贊成。佢話我要幫你手拍片，佢話我保證唔同任何人講，佢話唔會有人知。佢話我係連 May 姐都冇講，即係超隱蔽。跟住我得到呢一個回應之後，其實我個心唔知係，即係我都唔知係開心定唔開心好，係啦。原來我公司係咁睇我咯，即係原來我公司覺得我咁樣係。即係我仲自以為我喺佢哋心目中係應該都要保留翻少少形象，原來係我諗多咗。跟住我就將呢啲説話又話翻俾車隊嘅朋友知啦。跟住佢話即係陳蕾你真係太做乜唔知啊！我唔記得咗佢原句説話係點啊！即係太低估咗你喺唔係太高估咗我喺別人心目中嗰個形象係即係唔可以做呢啲嘢咯。當下如果我公司揦一揦我，可能都係做咗伊路米噶啦。我話你知，冇人阻止我嘅，所有人係成個晏晝，我記得係我喺屋企同啲朋友已經笑到好開心，笑到嘎嘎聲啊！即係條 voice message 都係勁歡樂，每一條都係深深咧唔開心要炒翻出嚟，就咁播啲笑聲已經好開心嗰啲咧，娛樂得自己好開心。即係我想講就係，哇！最終我仲要嗰陣懶係即係喺個華納個 group 嗰度咧問大家你哋去扮咩啊？跟住我話
咪當時我都未定實嘅，我真係諗緊，我就同佢哋講，我話我喺挑選究竟我要揀一個我本身就已經似佢 character 嘅人去扮啊，定係我要扮一個我好中意嘅 character 咧？咁樣即係仲去真心討論呢件事。係啊，最終我兩樣都冇揀到，我揀咗一個令我自己扮得好開心、笑到嘎嘎聲嘅 character。咁就好開心，我覺得。咁啊，所以都想話翻俾大家知，成件事就係咁樣。得啦，講翻先。我想講，最終咧，其實咧，我記得我係歷年嚟咧喺公司嘅嗰啲，即係 annual dinner 嘅服裝嗰啲獎咧，我哋首先好似係會投選民選10個，係啦，即係在場就選10個優秀嘅最佳衣着。跟住咧，我哋就會上台為自己拉票啦。咁拉完票之後咧，咁就會大家就會投票啦咁樣。咁跟住，我記得我係幾乎年年都有攞獎㗎，即係可能攞下啲第3名啊，攞下第2名。其實我每一年都攞得好心虛嘅，因為即係頭先有講，都係笠個啤酒外套，笠個曲奇餅外套。我唔知可能即係大家覺得即係咁樣係一個好大犧牲，但係對我嚟講係好方便嘅事啦，因為係啦。咁跟住就我今年我係攞咗個第1名，第1名有3000蚊獎金。我當時內心係非常忐忑，我係攞得好唔好意思。攞完之後咧，我真係覺得我冇資格袋呢嚿錢，即係始終我個 outfit 真係好平啦。我因為咁樣我賺3000蚊，我真係覺得我呢個我真係覺得我會俾全公司唱咯，即係背後即係表面就恭喜你啊 Pamper 咁啊，我覺得我會喺背後會俾人唱。如果我袋落袋，所以我就攞出嚟，大家攞去食飯啊咁樣。跟住咧，即係總之入選10強，我哋都有500蚊嘅獎勵咁我就俾咗3000蚊佢哋佢哋仲有錢找翻500蚊，即係都有個安慰獎俾翻我，咁我已經好開心啊！我回本之餘有突添啊！死咯！成日講呢啲慳錢大計講得咁興奮，真係好難一洗呢個師奶嘅感覺，係啦。咁所以咧就即係放心，我自己都自己知自己事，因為咧尋日我覺得大家表現得太好啦。其實你睇下 Gordon 好出色，即係我嗰下係覺得 Gordon 好似都有獎嘅，係啦。但我贏到 Gordon，我覺得我係贏勇氣咯，同埋我覺得我個拉票係攞到少少同情分嘅，即係我話俾佢知我係咁樣上 Uber 嘅咁樣。我覺得我係即係大家施捨呢個獎係大家施捨我施捨翻嚟嘅，所以我就都真係好想好欣賞我哋今年連家豪都咁用心咧，係好感動嘅，你知唔知？因為佢之前有私底下揾我。佢話我都唔知扮咩好，佢話同埋唔知使唔使咁認真。哇，認真扮下啦，因為其實年年咧，我哋幕後啲同事都好認真打扮，即係特別我哋華納 Regional，即係國際嗰邊嗰啲同事咧，佢哋係超級用心打扮嘅。咁我就覺得，如果我哋作為幕前嘅同事，我哋玩得比佢哋更投入咧，即係嗰個感覺係會，即係點講咧？係佢哋會更加，即係啲同事們應該更加開心咯，而唔會即係覺得我都唔知咁用心打扮做乜都。你睇下嗰啲即係幕前啲同事咁樣，咁但係唔係我哋今年大家都好用心，所以我就同嘉豪講我話揾整一年俾啲心機。估唔到佢個黃色假髮仔嚟嗰陣，我已經Gigi 嗰個又係好有心啊！佢哋大家都係啦。跟住 Nancy 先好笑，佢同阿包包同一套啦，咁但係包包遲嗰度喎，跟住 Nancy 套衫喺包包度，佢未換到就已經大合照，跟住我哋完晒，佢哋兩個先着翻件衫，打咗卡咁係啦。仲有咩分享啊？冇啦，好似其實冇啊，主要就係想。係咯，其實我依家諗翻咧，其實尋日 MC 唔喺度，我後期好後悔點解我唔做手勢，即係我話喂 MC，
即係其實我同佢身高又差唔多，係咪？我可以一嘢就賴落佢度先啦。係喎，唉，今日有冇着？我唔記得咗啦。係啊，咁咯。咁就都分享完畢啦。咁我就繼續要去做我嘅嘢啦。好嘛？關於尋日我都解釋晒，解釋咗好多大家嘅疑惑啦，係嘛？應該冇啲咩啦。好啦。我瘦好多係因為我唔記得咗整埋呢個。其實咧，分享埋呢個。其實啊，即係阿 Angel 啊，佢又話咧，佢讚，因為我本身係知道公司有件嗰啲大隻佬嗰啲衫噶嘛，我已經偷偷地同阿 Yan 講，我話喂，你可唔可以公司偷嗰件大隻佬衫俾我？佢翻到公司發現冇咗嗰件衫，佢話又唔好意思問其他同事，費事佢哋問起身咧，唔知點解釋咁喎。咁跟住我上網一睇啦，嗰啲大隻佬衫咧，連埋個袖啊，即係全身大隻佬嗰啲，即係包埋上頸嗰啲，300幾蚊啊，好貴啊！重點係個貴完之後，我就冇用噶啦，我屋企就要擺住嗰件衫啊，即係譬如你睇，就係呢啲啊，去主題公園買完呢啲頭套啊，都係啊，不過都係好開心啊，但係2、3年買噶，擺咗呢度啦。我就係唔想我屋企仲即係繼續出現咁多呢啲嘢啊！你知唔知？我大個女㗎啦，我真係唔想屋企仲有咁多呢啲嘢。跟住我就冇買嗰件衫啦。跟住 Angel 話：佢話你唔好咁啦，我贊助你啦。咁啊，佢話佢送俾我，即係佢哋跟住岑寧兒又話要送其他嘢啦，又話要送下身一條褲啊，唔知咩嗰啲俾我。總之我身邊啲朋友係寧願佢哋出錢啊，都為求見到我出醜啊！我覺得真係好好嘅朋友啊！你自己唔着都要俾你朋友着，就係我呢啲朋友啊，好好啊，係咯，300幾蚊買個咁難忘嘅回憶啊！甚至仲要係話問我可唔可以唔好抌嗰件衫住，佢好想親眼睇到我着。我冇抌到，同佢講我話咁，冇抌咗佢嘅，我冇抌到係，我年初4着俾佢睇。係咯，就係咁啦。希望大家都揾到呢啲係咁慫恿你做呢啲事嘅朋友，咁件事就真係會成真啦，好冇？好啦，就咁先啦。講解完啦，拜拜。個 live 真係純粹咁嘅內容。